呢啲應該進口嘅肥牛。呢幾件幾錢啊？10蚊啊，10蚊抵食啊！嗰啲嚟食壽司咧，佢會好鹹，因為佢唔食生嗰啲啊嘛。呢個係辣嘅芥末八爪魚，嗰個軍艦應該叫做。呢個係咩啊？蟹柳啊，嚟啦！全部都係個女點嗰啲咯。呢個係帆立貝，炙燒帆立貝。呢個冇讀錯啦嚇。我同佢老婆攞咗拉上邊嘅一個，呢個係。呢隻咩？嗰個係嗰啲牛油果啊，係嘛？三文魚咧，鰻魚咧，呢個啱燒好嘅。你食咧？我食條葱蒜啊！你食得起嘅，咁鬼慘。嗱，我篤少少啦。唔少啊！呢啲現場整嘅，係嘛？又有天婦羅啊，啱啱炸起，好熱啊！又有3隻蝦仁一隻，呢一啲 good。隔離呢個咧鰻魚飯。呢啲新鮮好多嘅。